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西貢阿龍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一個咧，近住康湖居啦。咁啊呢度叫做咩咧？興敬石。咁啊來自複式啦，大家見到。咁啊電子密碼鎖啦，700尺3樓連天台，2房1廳。咁個廚房咧就掟咗上去天台㗎啦。租金咧就24000，車位咧就1600至1800。咁佢呢度咧就由拍卡入嚟嘅，有個好似管理咁啦，係2房1廳，一個大3房1廳，我都睇到啦，係3房1廳。咁呢度可以做一個跳舞室咁啦，或者一個房啦，咁咧可以封咗嗰個鏡嘅，嗰啲有個鏡喺度係啦。車泊到差唔多門口噶啦，係咪呢個超級大房啦？租金24000，最低價噶啦，業主又唔中意講價嘅，面對無開高，係啦，24000。咁啊家私咧就睇下傾啦，因為上手租客留低嘅，如果真係唔啱使咧，試下同業主傾，我哋上去望下。咁上面咧仲有個工人房嘅，呢度仲有個工人房都幾好用，都好大嘅。睇下個天台啦。重點就係天台啦，夠晒大呢個廚房，超級巨型。美女廚房啦，24000，業主就不議價噶啦。車位呢度都係同人租翻嚟嘅，冇賺你錢嘅。呢度就叫做西貢半山區噶啦，康湖居對面啦。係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就聯絡我啦。你見到呢度望到去呢個科大啊，將軍澳嗰邊咧，多謝收看呢個頻道，有興趣就聯絡我啦，多謝晒。